本人咧喺06年咧中過一次風，喺15年前咧我又再中一次風。咁我中咧就係中左手邊嘅，即係左邊身嘅。咁咧就我喺1月18號咧，我就參加我嘅教會蔡牧師嘅歡欣祝福版。咁咧就佢就嘗試咧，就用個祝福棒咧，就碌對腳板喎。咁我就嗰晚咧18號晚咧，我就翻屋企就嘗試嚟碌。好啦，我碌咗1個鐘，跟住咧我隻腳趾咧兩邊咧尾趾咧，嗰啲骨就好痛，我就唔敢碌咁犀利，但係都碌咗成個鐘。好啊，跟住咧我就去瞓覺，咁咧就好奇妙，嗰對腳咧就完全好暖喎，暖到真係着好似冬天着對厚襪咁樣嘅喎。咁我連我隻左手，因為我左手咧4季都係凍嘅，我中咗風4季都係凍。咁但係咧嗰晚又暖嘅喎，又唔係暖一陣咯，暖好耐嘅喎。咁樣，咁啊跟住啦，好啦，又飆咗好多汗，連我身咧濕咗嘅，我未試過嘅，咁啊可能真係嗰個血氣嘅問題。咁啊好啦，咁我琴晚咧，我又再嘗試第二次，咁啊再碌，今次碌15分鐘到嘅啫，再碌，咁我就隻腳趾兩邊咧都有啲痛嘅，我就唔敢碌。咁啊碌下咧，碌咗一段時間，我就再碌前啲啦。再碌前啲又好似唔痛啦喎，開始唔痛啦喎。咁啊完全成隻腳嚟碌咯，碌，咦得喎，冇乜問題嘅喎。咁我就好舒服，碌咗15分鐘，跟住咧，咁咧就去瞓覺。咦，又係喎，我對腳又好暖咯喎，咁奇妙喎，隻手又係暖嘅喎，就係暖好耐㗎，唔係暖一陣。咁但係咧對你嘅睡眠又好似真係有幫助咁樣嘅喎。咁我真係覺得真係奇妙呢個祝福法。咁我認為咧我會繼續嘗試再落去。我希望大家都嘗試咁樣呢個祝福法。我哋願榮耀歸於我嘅天父，頌讚歸於我哋嘅父神。哈利路亞。